今次咧香港 friend 上嚟食晚飯咧，又有一個新地方啦，應該係中山第一間嘅直火煙燻阿根廷炭烤。一入到嚟咧，好似入咗熱帶雨林咁啊！聽講呢啲咁大塊葉咧，好貴㗎。喂，呢嚿熟成靚啊！澳洲 M3啊，今晚就要食呢嚿啊嚇！啲馬友都好靚啊！我哋 order 埋馬友落好嗎？一邊偷師，又一邊可以睇下佢有冇偷食。聽老闆講啊，呢個爐咧係北上廣深先有㗎，而中山咧係首個㗎。喂，我未試過一餐咧要搶住食啊，太好食啊！我個 friend 咧都搶住食，好誇張啊！一上到嚟咧，相都唔好影啊，即刻食。如果唔係凍咗咧，就唔夠好食噶啦。好，等我試下呢個熟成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好香嘅炭燒味道啊！呢條魚咧係要3到5日咧先至可以熟成到一條出嚟噶。嗱，你哋記住啊，全部啲魚皮唔好食，俾晒我食，因為好卜卜脆。個串燒好大粒啊，因為咧裏邊係有好大粒嘅提子喺度噶，而呢一個雞翼咧係冇晒骨啊，啱晒嗰啲懶人，裏邊係荔枝嚟噶，好黏啊！成嚿擺晒落口，佢係啱啱好一啖咁。我喺香港係周圍揾 rib 食噶，哦，哇！淋咗呢個百香果醬咧落去個 rib 度，好好食啊！唔好阻住我食。呢度咧就係東區喺 Coco City 對面嘅東城里，隔離咧就係 Lumley，我經常去食噶。而家佢老細咧就喺隔離開咗一個直火炭烤啊，叫做色炭。喂，夠鐘啦，有歌手唱歌，仲有8+1添啊！行啦行啦，我哋去飲嘢啦。誒，我哋可以約埋成班香港 friend 過嚟飲杯啊！